啊，滾風熱辣咯，真係識㗎。我留翻個薏煎餅種。即係薏煎餅你要研究下咯喎。煮餸煮到厭氣喎，要開始反點心啦而家。係啊，半斤到啦，大概啊啲麵粉。低筋㗎。我唔知咩麵粉啊，就喺啲嘅士多買嘅，就係得種麵粉啫。嗱呢度半斤到嘅。半斤粉呢，大概係製呢個5克到泡打粉啊。好嗱，5克到啊，冇問佢先。即係得唔得嗰個蜂窩仲係靠佢啦。咁啊應該落臭粉嘅，我哋而家冇臭粉啊。5克到泡打粉啊。究竟係麵種啊？麵種琴晚整成嘅。即係麵種係咪你琴日猜好，究竟扭翻球咁計？係啊係啊。哦，你啲小蘇打1克，半斤麵粉就大概1-2磅到啦。一嚿片多同白多溝壞佢，大概1-2磅到啊。好，揾啲水開佢先，俾咗滾水得啦。一汁仔芡，滴多啊嗱。1樽腩魚，1斤粉又2樽腩魚啊。我哋會半斤粉1樽夠啦，唔到啦。少量腩魚汁啊。人哋舊時嗰種咧，啲種咧曬乾都得嘅。曬乾佢再擠翻落去發就得噶啦。咁樣嘅。係啊，猜到咁黏數啊。好，整嚿種落去先。嗱，呢個琴日嘅種啊，驗到種。呢嚿第日幾有可以再用，即係一直保存都得嘅。得㗎。啊，落少少豬油啊。善豆豬油嚟㗎。係啊，大概好啊，5克到啊。雞蛋嚟1斤1隻啊。好，睇下到講嘛。犀利。啊，好軟度喎。做一陣仲軟啊，發酵啊。係啊，好軟度有彈性添喎。搭住佢，發佢個2個鐘得啦，洗就得㗎啦，唔使炸冰箱嘅。用豬油嚟炸。豬油。哇，咁咪好多豬油先得。係啊。好，驗證嗱，廣府薏煎餅啊。啊，你嗱拉就咁嘅啦。嗱，咦咧，細細嗰好嘅，芝麻嗱，壓靚佢，壓芝麻落先。嗱，我擰下佢，一蹬就蹬開佢啊。蹬喺頂嗱。哦。啊！我而家慢慢啊，嚟下啦，佢仲加一頂，啊！好靚好靚。鹹煎餅啊，廣式啊，啊，滾風熱辣咯。好啦嗱，啊，真係識㗎。嗱，嚟啦嗱，鹹煎餅啦喂，嗱。準備話叫聲嗰度，睇下試過佢啦，咦咧，真係喎。啊，嚟你整嚿試試啊，係喎，真係咁嚟啊！係喎，中間就係脆喎，阿球記。